嚟寺院一次嚟學習，要學得明白，要獲得最大嘅利益。佛教並唔係長久嘅宗教，佢好難理解。佢係教導我哋要依靠自己嘅宗教。大部分人都唔想靠自己，想要好容易、好輕鬆咁樣得到啲乜嘢，然後嚟求祝福、嚟祈福等等。佛教徒係唔需要向邊個去祈福㗎。所謂嘅福，其實就係高尚、係美好，其實係需要自己去創造嘅，而唔係去祈求㗎。嚟寺院一定要得到最大嘅功德，尤其是可以嚟到可以清洗煩惱嘅善法，咁樣就係非常之好㗎喇。去做各種嘅好事係一種功德，但係可以戰勝煩惱係善法，佢係唔同㗎。功德，比如話我哋做好事，我哋得到嘅回報就係會有快樂。比如我哋睇到窮人或者係有困難嘅人，佢哋冇錢，我哋去支持佢，幫助佢。比如話佢忍飢挨餓啦，然後我哋就畀佢食物，佢冇衫着，我哋畀佢衫着，佢就可以得到快樂。我哋嘅心都會覺得好滿足。做功德，我哋就會得到快樂。而我哋行善去做善事，我哋得到嘅就會係智慧。善法其實就係我哋精進咁樣去同我哋嘅煩惱戰鬥，可以戰勝我哋嘅煩惱。我哋首先一定要可以持戒，要持戒，一開始要持戒，同我哋嘅煩惱戰鬥。如果我哋可以戰勝煩惱，我哋就會有非常之多嘅快樂，係另外一種快樂，同做功德嘅快樂係唔同㗎，唔係一回事。所以要畀心機。我哋遇到咗佛教啦，我哋就要將我哋嘅善法要做到最圓滿嘅狀態。喺冇佛教嘅嗰啲時候呢，人類都仲係可以去做功德㗎，唔需要係佛教都可以去做功德㗎。比如話穆斯林，佢哋有一種實踐叫做薩卡，就係每一年會有一個時間，嗰啲符合條件有條件嘅人呢，佢哋就會將自己嘅一部分財產攞出嚟去回饋呢個社會。如果佢係願意去做嘅話呢，其實係一種功德，因為係去幫助他人。但係如果佢唔願意畀，有親，咁就已經係做惡啦，已經唔係做功德啦，就好似係畀人敲詐勒索一樣。之前喺泰國，每一年喺出乳安居之後呢，啲人就鍾意嚟辦呢個功德衣節，然後就會有嗰啲募捐嘅信封，然後將佢發畀大家。之前龍波仲係一個公務員，嗰個時候有非常之多嘅功德衣節嘅呢啲募捐嘅信封，有收到好多呢啲信封，但係嗰個時候公務員嘅工資好少，但係又要去畀，唔覺得係一種功德。但係自己去寺院去拜訪高僧大德，自己去做功德，嗰個時候自己係覺得好心滿意足㗎，因為佢冇祈求。但係就算係就好似出於社會嘅一種壓力去強迫自己去做，係帶住
唔係帶住快樂同埋自願去做嘅，做咗之後都係覺得只係咁樣啦，覺得冇咩好處。嚟出家，龍波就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則，就係唔會向邊個求錢，從來都唔會去要求啲乜嘢。嚟寺院嘅人冇錢、貧窮，同嗰啲有錢嘅人都一樣咁樣嚟。龍波唔知㗎，話邊個係有錢，邊個冇錢，大家都同樣係坐喺一塊地上面，食飯都係一樣咁樣食，坐住學都一直都係大家咁樣坐，一齊學同埋同等咁樣嚟學。嚟呢度呢就會非常之輕鬆，因為唔需要花錢，唔需要俾人強迫住去做啲乜嘢。之前去寺院嘅時候，有時需要坐一晚嘅交通，坐完車之後呢，仲要落咗車，仲要繼續行。去到咗有時候高僧大德唔喺度，佢受到邀請去咗其他地方。有一次特別有趣，但係呢就係令人傷心嘅一個回憶啦。龍波有啱啱好放假，然後想去拜訪龍布禪，佢住喺一個山洞上面，上到去即係從曼谷去嗰度唔近㗎，要坐一晚嘅車，然後坐完車之後落咗嚟，仲要行上山。如果年紀大啊，上唔去啦，比如而家年紀大就爬唔上去啦，爬到山頂。嗰啲人就話啦，龍布唔喺度喎，龍布去咗曼谷，自己係住喺曼谷㗎，然後上到嚟呢度，結果佢就落咗去曼谷。有時候去咗，高僧大德身體唔舒服，咁呢個呢係佢有必要休息，咁就見唔到面，就自己修行，喺寺院修行。嚟出家，龍波就用咗新嘅方法。邊一日龍波唔喺度，就會提前話俾大家知。大家唔想嚟就唔需要嚟。有啲人呢，唔係想見龍波，而係想嚟寺院，佢就會嚟。但係有時都係身體唔舒服㗎，比如話臨時病咗，就冇辦法提前話俾大家知，因為年紀大啦。呢一度呢，就盡可能咁樣建立一個系統，令到大家可以最方便，可以得到最大嘅利益，唔需要俾人敲詐勒索啲乜嘢。龍波所需要嘅只係一樣，就係要大家可以學明白法，然之後去實踐去實修。因為龍波同埋高僧大德學習嘅時候呢，嗰個時候龍波只不過一個小人物，係一個細細嘅公務員，其實工資係唔多㗎。去揾高僧大德，高僧大德見到龍波，佢係關懷備至㗎，佢哋有非常之多嘅慈悲，然後知道自己係修行人。有時候去某一個寺院係自己從來未去過嘅。有好多人，朝早出家人就會咁樣，好似咁樣打食物，打完食物呢，就會將啲食物放喺出邊，然後居士朝早就會需要念經做早課，念完之後呢，出家人食飯就食完啦，然後居士就會落去食飯，落到去之後已經冇任何食物剩低啦。大家嚟寺院嘅人啊，都係有錢人，然後呢，仲有自己嘅工人帶住嚟，然後將所有嘅食物都全部攞走晒啦，自己就冇飯食。喺心入邊就諗話，唔食就唔食啦，唔緊要，因為都冇幾多日啫。然後就行返去禪堂嗰度，龍布仲喺度。龍布呢一位佢係龍布鐵，佢仲未返自己嘅寮房。
佢望住龍波行上嚟，然後知道話龍波冇飯食，佢就舉起佢嘅缽，同龍波分享佢嘅食物。呢個就係高僧大德嘅慈悲。自己根本就冇攞啲咩好珍貴或者有錢嘅嘢供養俾佢。龍波所以非常之愛戴同埋恭敬呢啲高僧大德，知道話佢哋需要自己嘅嘢係唔多㗎，只係想要自己修行，咁樣自己就可以離苦。如果自己識得修行啦，就可以繼續咁樣弘揚落去。比如龍波去拜訪高僧大德，嗰時候仲係居士。44年前遇到龍布敦長老，然後明白咗修行嘅原則。42、43年前遇到咗龍布缽，佢喺科拉，佢知道龍波修行係從龍布敦嗰度學嘅。龍布敦教自己觀心，龍布敦唔係教每一個人觀心噶，大部分都教佢哋去觀身，就好似其他高僧大德教嘅一樣。龍波缽見到龍波觀心有進步，有一日佢就話俾龍波知，佢就話你要去弘法啊，你要去弘法，因為你已經識得修行啦。修行嘅方法，你而家用嘅呢種方法，接落嚟嘅人就需要用呢一種方法去修行。如果佢哋冇聽到觀心嘅方法、培養覺性嘅方法，佢哋就會失去機會。所以龍波一定要教，呢個係因為高僧大德命令自己嚟教，而唔係話龍波想教，因為龍波嘅性格係唔鍾意同太多人有接觸㗎。但係高僧大德命令自己嚟做，自己就要去做。龍布敦都講過，話接落嚟觀心就會喺城市入邊變得好盛行。佢咁樣講㗎。喺龍波之前去寺院同高僧大德學習嘅時候呢，冇邊個觀心嘅，有嘅全部都係打坐，出定咗之後就嚟思維身體，去觀身而唔係觀心。嗰啲知道未來嘅呢高僧大德就叫龍波嚟工作，嚟教導培養覺性，尤其是認識自己嘅心。佢哋話如果唔教嘅話，有好多人就會失去機會。點解修行要改變方法啊？之前嘅人大部分都係農民，佢哋種完地之後，有時候咧會好長時間都唔需要工作，有好多嘅時間就可以嚟打坐。但係我哋呢個年代嘅人要每一日嚟打坐，每日打10個鐘嘅坐，做唔到㗎喇。坐成日做唔到，因為我哋嘅工作要用到大腦，要用到思維。因為我哋嘅生活方式發生咗變化，咁我哋嘅修行同樣都要改變方法。但係就算改變咗方法，依然仲喺佛陀教導嘅範圍之內，呢個就係佛陀嘅犀利之處。佢教導業處，教咗好多種方式方法。有啲人一定要先修禪定，然之後再嚟開發智慧。有啲人先開發智慧，有覺性去覺知身覺知心，然後禪定之後會生起。有啲人入定，然後喺禪定之中開發智慧。所以佛陀係教咗好多種方法㗎，然後佢教導嘅業處都有好多。比如話身念處觀身，如果要修得好嘅話，一定要可以入定。觀身一開始係簡單嘅，比如話呼氣覺知、吸氣覺知，
行住坐臥覺知，呢個係大家可以做到嘅。但係更加高一級嘅觀身，大家係做唔到嘅。比如話觀身體變成四大，或者係元素，如果心唔入定嘅話，係睇唔出㗎。只不過係去諗話，想像呢個身體係地水火風組成嘅。但係如果心可以入定，心就可以入去分離，將身體分離為四大，分離為元素。所以觀身，如果要修得好嘅話，一定要入定。比如話龍布蚊咁樣嘅高僧大德，佢就會先教導修禪定，念佛陀，修好多年，修咁樣修禪定，然之後從禪定入邊退出嚟思維身體。呢個係之前龍波嘅呢個學科。之前龍波一開始都係從修禪定開始嘅，修咗22年嘅禪定嚟觀身體，身體就會爆炸。之後心唔中意啦，因為覺得好無趣、好無味，覺得太膚淺啦。遇到咗龍布敦，佢叫自己嚟觀心。心呢，佢係非常之複雜嘅，有非常之多嘅種類，總共係有121種。然後佢嘅作用係有14種，非常之多。然後心，如果分成一大類一大類，可以分成善心、不善心，仲有既唔係善心又唔係不善心嘅心。如果繼續分落去呢，又有係欲界心，就好似我哋人類所在嘅呢個界嘅心，或者係畜生道、天神咁樣嘅心，呢啲係屬於喺欲界嘅心，係依然仲念着於色聲香味觸嘅咁樣嘅心。呢一類心係一種，嗰啲可以入定嘅人嘅心又係一種心。比如話梵天心，有色界嘅心係一種，然後無色界嘅心又係另外一種。所以心有係好複雜嘅，有好多種特徵。然後呢，龍布敦叫自己觀心，自己覺得好玩。有一日佢就話啦，因為龍波去唔同嘅寺院去睇，去邊個寺院都係睇到話高僧大德都係教導話去念佛陀，然後去思維身體，每個地方都一樣。因為嗰個時候自己仲唔識得修行，遇到龍布敦之後，佢就叫自己觀心啦。龍坡觀心，然後呢就去睇唔同嘅寺院。頭先分享錯咗一點，龍坡呢先同龍布敦長老去學觀心，然後再出去睇唔同嘅道場同埋寺院，就發現到處都只係教思維身體。比如話佛使比丘就係修呢個安般念，然後思維身體，或者係龍坡田又係觀呢個手部動作身體，然後呢腹部起伏又係觀身，或者係森林派就係念佛陀又思維身體。喺心入邊諗就點解只係有身觀身呢？龍布敦就好奇怪啦，教自己觀心，心裏邊有疑問。有一日同佢喺埋一齊，佢就輕輕咁樣講話，接落嚟觀心會喺城市盛行。佢咁樣講，龍波心入邊就諗啦，點樣盛行啊？睇每一個道場都係只係觀身。後嚟有一日，龍波潑佢就話啦，叫自己去弘法，去弘揚呢個觀心嘅方法，因為社會變咗，已經冇人可以長時間咁樣打坐啦，一定要培養覺性，去覺知身、覺知心。如果可以直接覺知到心，就會提升都會好快。點解啊？因為煩惱生起喺心，善生起於心，道果又生起於心。如果我哋可以直接學習心，咁就係直接切入到重點。比如話龍布蚊咁樣嘅高僧大德，佢就教，但係嗰個時候龍波趕唔上佢嘅時代，龍波係同佢嘅弟子學習㗎。
佢就教導話，龍寶蚊就講，觀心係修行最短嘅捷徑。但係點解嗰個時候佢唔教呢？就算知道佢係一個捷徑，因為古代嘅人啦，其實成日都冇咩外塵嚟接觸自己嘅心嘅，心係非常之舒服，喺大自然入邊係好陶醉嘅。但係我哋個心成日都喺度接觸外緣，一直都喺度動盪。我哋要打坐令到個心寧靜，佢唔寧靜噶。但係如果有個性及時咁樣去知道一直喺度動盪嘅心，比如話睇到呢個廣告牌，心就想要得到啦；睇到呢個人，呢個政治嘅人物，我哋個心討厭佢，心又動盪又知道；見到呢個人靚，中意；睇到呢個人覺得好邋遢，心唔中意，心一直喺度不停咁樣呢個動盪。當我哋個眼睇到，我哋個耳聽到，我哋個鼻聞到，我哋個脷嘗到味道，我哋個身體接觸到外塵，同埋我哋個心去諗。一旦有外塵接觸到我哋嘅眼耳鼻舌身意，心入邊嘅變化就會生起。有時候生起快樂，有時候生起痛苦，有時候生起善，有時候生起貪嗔癡。佢教我哋話要有覺性，及時去知道自己嘅心。接觸到外塵之後，心有變化，我哋要有覺性去及時咁樣知道，然後冇幾耐，我哋就可以知道話呢個心唔係我，心係無常嘅事物，係苦，佢唔係我。我哋唔可以命令佢啲乜嘢，命令佢快樂做唔到，阻止苦又做唔到，命令佢好做唔到，阻止苦又阻止唔到。阻止壞，阻止唔到。幾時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心唔係我，剩低嘅五蘊，我哋就會即刻知道佢哋唔係我。因為喺我哋訓練觀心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睇到呢個身體唔係我，身體係覺知嘅對象。比如話身體坐緊，心係知者，身體唔係我，但係心係我。苦樂嘅感覺都唔係我，但係心係我。記憶都係覺知嘅對象，唔係我，心係我。好壞嘅造作、貪嗔癡，佢哋係覺知嘅對象，唔係我，係心去知道嘅嘢，但係心就係我啦。所以罪魁禍首，其實我哋錯得最多嘅，就係覺得呢個心係我。但係如果我哋嚟修行，我哋就會睇到心係無常嘅，眼耳鼻舌身意接觸到所緣，心一直都喺度不停變化。佢要變得係好定係壞，苦定係樂，我哋命令唔到㗎。心唔喺我哋嘅控制範圍之內，心係無我㗎。如果我哋咁樣反覆咁樣去觀，唔需要花好長時間，我哋就會睇到心本身唔係我。前四個蘊唔係我，只係剩低心係我。但係如果我哋修行，我哋可以直接嚟到個心，睇到話心都唔係我。五蘊都再都冇一個我啦。幾時我哋可以睇到五蘊唔係我，冇一個我喺五蘊入邊，冇一個我喺任何一個地方。呢個就係初果蘇達賓那嘅境界。所以祖師大德話，觀心係修行最短嘅捷徑。佢係直接講到重點啦。我哋唔需要兜一個大彎先至去切入到呢個中心，我哋就用我哋自己嘅覺性同埋智慧，就可以直接去到煩惱嘅中心，就係心。如果我哋可以睇到心唔係我，五蘊唔係我，我就唔會再存在啦。呢個就係初果蘇達賓那。接落嚟我哋修行，就會開始有更加細緻嘅覺性同埋智慧，就會睇到唔係我嘅呢個身體，實際上佢係苦。身體有嘅只不過係苦嘅多同埋少，而唔係苦同埋樂。快樂其實就係苦變得少嘅時候，但我哋比較，我哋就會覺得有快樂。
實際上，身體係苦，佢只係苦嘅多同埋少。如果睇到呢一點，心就會拋棄身體，將呢個身體還返去，亦即係將呢個眼耳鼻舌身還俾世間，徹底放低，唔會再要佢啦。心就會超越呢個五欲。其實念着於五欲就係念着於呢個色聲香味觸。如果我哋徹底明白身體係苦，眼耳鼻舌身係苦，色聲香味觸有咩好？仲有咩特別呢？就好似我哋個身體全身都係傷口，就算係將所有好嘅嗰啲嘢攞嚟享受，佢都係苦㗎。比如話我哋個身體苦，我哋就算係着最好嘅呢個衫，最好食嘅嘢，但係佢一碰到就會苦啦。心知道話呢個五欲冇咩價值，知道呢個身體係苦，咁咧五欲就冇咩價值啦。心就會徹底放低呢個身體，再都唔會有對呢個五欲嘅執着。呢個就係三果阿那伽米。所以修行最後就會切入到心，放低咗身，最後就會只係剩低心啦。我哋就會睇到心，不斷觀心嘅話，我哋就會睇到心係無常苦，無我，冇辦法控制嘅。接落嚟多多修行就會睇到心一定要不停咁樣接觸外塵，心一直都有負擔，心一定要出去知道眼耳鼻舌身，同埋走去諗，一定要接觸呢啲所緣。心一直都有負擔，心一直都喺度苦，徹底咁樣去睇到呢個真相。心有嘅只係苦，有嘅只係苦嘅多同埋少，而唔係苦同埋樂啦。咁樣心就會將心還返俾世間，再都唔會執着心啦。呢個就係苦嘅終點。阿羅漢佢就會將所有嘅五蘊還返俾世間，最後還嘅就係心，因為呢個心係我哋執着得最錯嘅錯見，我哋執着得最深嘅係我嘅呢樣嘢。初果可以清洗呢種邪見，但係依然有執着。幾時我哋冇咗對咗心嘅執着，嗰個時候就係苦嘅終點。所以我哋嚟訓練，不斷覺知自己嘅心，呢個就係修行最短嘅捷徑啦。今日就教到呢度，係因為高僧大德叫自己嚟弘法，咁龍波就按照咁樣嘅命令嚟做。之後咧，龍波就會返返自己寮房，唔會再出嚟啦，就會自己獨處，好寧靜，好舒服。然後咧都會履行自己嘅職責。點解唔會教成日呢？如果大家學成日，大家忍受唔到噶，因為大家要花大部分時間嚟自己去修行，而唔係用大部分時間嚟坐住聽龍波教。聽係為咗知道方法，然後落手去實踐，多多咁樣去實踐用功。好啦，就係呢啲啦。